其實有人話係通去異世界嘅門口，今次就講兩個男人，佢哋只係一瞬間就誤入咗異世界。兩個小故事，想同大家分享下。第一個故事就係喺酒店 lift 入邊發生嘅一個好奇怪、好唔解釋到嘅經歷。幾年前，我去咗一個地方城市出差。當晚我所住宿嘅酒店大堂裏，嗰度地方分公司嘅負責人對我如此說：聽日朝早8點，我會喺酒店樓下等你，你到時準備好啦。第二日8點未到，負責人就打電話嚟，我已經喺樓下 lift 口等緊你啦。我就答：好啊，我已經準備好，即刻落嚟。嗰陣我住宿喺10幾樓。我搭 lift 落樓嘅時候，中途有個好有氣質嘅婆婆入嚟。我記起呢間酒店20幾樓有餐廳，所以就問佢去1樓就得啦，係咪啊？佢答：20幾樓啊，唔好意思啊，而家部 lift 係落緊樓，麻煩你等我哋落到去之後再上啦。婆婆就話唔緊要，呢部 lift 係上去嘅。唔係啊，而家部 lift 係落緊去吓。我望一望樓層顯示，lift 真係向上走。我細聲咁自言自語咁講咗句：咩事啊？27樓。婆婆咁樣講：咦，呢間酒店咪得26層咩？但係唔知點解 lift 真係停咗喺27樓，仲開咗門。嗰度係一個用言語形容唔到嘅地方，覺得又舒服又靚，有種好神秘嘅感覺。婆婆落 lift 之前仲回頭同佢講：如果你想一齊落嚟啊，我直覺得唔可以落去，唔使啦，多謝。之後部 lift 好安靜咁慢慢落去1樓，落到1樓，負責人已經喺度。你搞咩啊？咁耐先落嚟？我望下手錶，原來已經過咗10幾分鐘，時間好似無端端消失咗。聽到呢度，你覺得點啊？下一個主角似乎比之前嗰位更加深深咁迷失咗入去。前幾日發生咗一件好奇怪嘅事。嗰日我好快就做完嘢，天仲未黑晒，我就諗住去我成日去嗰間酒吧飲嘢。我有個習慣，就係入酒吧之前，一定會先拎定今晚要用嘅錢，從銀包拎出嚟，塞入衫口個袋。嗰日都係咁樣，將錢放咗入衫口個袋，然後搭 lift 上去大廈5樓嗰間熟悉嘅酒吧。lift 到5樓，我就覺得有啲唔對路。呢層樓應該全部都係酒吧，但係環境好光，好似日頭嘅辦公室咁，冇招牌，長走廊門全部都係白色。我心諗，咩事啊？裝修緊，酒吧老闆娘都唔通知一聲。正諗緊，lift 門慢慢打開，入邊行出嚟一個大概50歲，着住工人衫嘅阿叔。佢一見到我，好驚訝，仲大聲問我：你點樣嚟到呢度嘅？我話唔好意思啊，我平時都嚟呢度酒吧，不過今日好似裝修緊咁。阿叔就話：呢度唔得㗎，你嚟咗會有大件事㗎。唔好意思啊，係咪油漆工程啊？我真係唔知，唔好意思。阿叔皺晒眉，唉，唔該啦，呢度真係唔可以嚟嘅。我問係咪要拆樓啊？咁危險嘅？
唔係嗰啲事，你係少少行錯咗位啦。我心諗啊，我真係咁坐咩？但係冇搞錯啊！阿叔嘆口氣，冇辦法啦，今次要送你返去，都係啦，留喺度都冇用，就準備再入 lift。阿叔即刻捉住我隻手，唔係嗰邊啊，你等一陣。佢拎起腰間掛住似電話嘅嘢，講：喂，有人誤入咗，係啊，一個人啫。麻煩你哋啦。講完，佢轉頭望住我，笑住話：啱啱大聲咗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都嚇親。我答冇事啊。佢好溫柔咁笑。你咁普通人唔可以嚟呢度噶，下次唔好再誤入啦，要小心啊。我心諗唔入，我只係照平時咁搭 lift 上嚟啫。阿叔突然將手伸到我面前，我再醒返，已經企咗喺酒吧大廈門口，完全冇記憶自己落 lift，好似瞬間移動咁。四周已經黑晒，我望下手機，時間係夜晚11點半，但係我明聽朝收工先嚟，點會咁夜？再睇手錶，都係11點半。我心諗，係咪飲到斷片咗？摸下衫口個袋，入邊仲有我之前放入去嘅錢。同阿叔講嘅時間最多10幾分鐘，我到底誤入咗邊度呢？咁今日就係咁啦。我哋一共講咗2個同 lift 有關嘅故事。下次你再搭 lift 嘅時候，算啦，當我冇講過。好啦，下次再有新故事，再同大家見面啦。